好，嚟到第3個部分，咁咧就少少解釋一下啦。咁咧其實，如果喺瑜伽裏面咧，我哋就瑜伽嘅 Ayurveda 裏面咧，其實係佢會講到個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其實有3種體質嘅，風、火、水，係啦。咁咧其實我哋呢3種嘅體質咧，都係會佢會 up and down、up and down 咁樣。詳細我呢度唔解釋得咁多關於風火水嘅一啲詳細嘅解釋。但係咧，我想講眼睛咧係火嘅區域啊。咁咧，即係當我哋咧即係睇好多嘢啦，或者呢啲光咧強光，我哋睇好多接觸好多強光。行街咧，嗰啲燈箱咧，或者啲廣告咪好勁嘅啲光，咁咧其實都會令到你嘅眼咧係不斷過度受刺激。咁我哋隻眼長期係咁嘅時候咧，或者冇留意到我哋點樣去舒緩翻嗰啲光線，睇手機嗰啲光線咧，咪嗰啲光度好勁嘅，你會可以留意下自己調校嗰個光去到幾多。咁我哋最好咧，其實調手機調到去一半咁樣。咁就令到隻眼睛咧唔好受咁多強光咧，都係一個保護眼睛嘅方法。咁我哋點樣唔受個強光啊？咁一樣嘢咧就係我會叫人戴黑超，係啦。咁因為你冇，即係有啲人係冇啦，你嗰個太陽眼鏡或者你副眼鏡裏邊係可以調校嗰個光陰。咁就最好咧就譬如戴帽啦。係啦，帽同埋戴太陽眼鏡都係有幫助，令到我哋咧唔好過度受強光。戴帽都有另一個好處嘅，因為頭頂係風區啊。風區咧，其實我哋受風咧都會影響你嗰個體質嘅唔 balance，會引起一啲嘅情況、一啲問題。咁呢度又係詳細唔喺度講咁多，咁複雜住。總之就戴帽、戴眼鏡，係啦。避免行得好近嗰啲強光嗰啲嘅位置，係啦，強光嗰啲位置。咁呢度可以解釋一下，呢度都可以做。咁然後最後一個練習咧就係一杯好熱嘅水，咁咧就可以透過蒸氣，係啦，透過蒸氣。咁跟住咧你可以帶一條毛巾咁樣啦，咁樣笠住。擺落去，完全咧係將嗰啲蒸氣咧滲入去你隻眼度。咁你可以輕輕打開少少眼睛得噶啦，就唔使咁大隻，係啦，少少咁樣。咁跟住就喺度透過嗰個蒸氣咧，係度舒緩翻你對眼咯。係啦，咁詳細我又唔喺度做，我解釋咗個原理。咁你可以試下做。OK，咁跟住咧。最後都係一件工具，眼枕。咁呢啲咧有少少重量嘅。咁呢啲眼枕咧，而家坊間好多買嗰啲啦，裏邊都係啲薰衣草啊，或者其他嗰啲，即係幫你舒緩嗰啲，我唔記得咗叫乜。咁你就可以咁樣買一個咁樣嘅眼枕，係好好嘅，因為咧眼枕咧瞓喺度嘅時候托住。擺咗喺個眼睛度咧，其實係幫我哋咧 calm 我哋個腦啊，嗰個好活躍嗰個大腦咧，咁其實係幫我哋去即係放鬆翻，等佢唔好咁忙碌啊，係啦。咁你隻眼咧咁樣瞓咗喺度咧，即係嗰個佢已經好自然地咧，有少少墜力咁樣㗎，因為重啊嘛，佢有少少墜力咁樣咧，墜咗喺度咧，你隻眼就會多咗咧，係會令佢可以放鬆。咁平時咧，我就會喺呢度，即係我都幾中意做呢件事，就係咁。哇！睇下睇唔睇到先，咁樣啦。咁樣瞓咗喺度，喂！咁我而家就係攤平咗個人，瞓喺張瑜伽席度，咁跟住就擺咗嚿嘢喺度，跟住就大休息咁樣，瑜伽大休息，瞓咗喺度。咁就你可以平躺喺度，通常我自己平日咧晏晝咧。
係真係個人需要咁樣唞一唞嘅，咁我就會俾自己喺度5分鐘、10分鐘，係啦，就俾自己唞一唞，咁就用個眼枕咁樣壓住咯，係啊，好正㗎，喺度呼吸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啊，咁啊呢個希望你試下睇下呢啲練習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舒緩下隻眼嘅不適。有問題再聯絡。